2025年 Long Quest 第6條，咁咧有銷人標咗一個 smartphone projector 啦，就放部手機喺個 paper box 裏面。咁跟住咧就經過一塊 lens，跟住投影到去一塊鍋上面，有一個 sharp 嘅 image 出到嚟。有 sharp 嘅 image，即係簡單嚟講，呢塊係一塊 convex lens 啦。咁我哋 A 嗰條咧，佢就已經問咗啦，咁所以我哋可以好快咁直接答咗 convex lens。點解啊 ？As it gives sharp image， 係啦，整到 image 出嚟嘅咧，就一定係 real 嘅 image，sharp and real 啦，寫得唔好 sorry。Sharp real image， 咁攞晒2分。Papi， 好啦，咁跟住咧就話 A、B 咧就 represent the image， 咁跟住咧就60 cm from the lens 啦。咁 given that the magnification 係3倍大，咁即係你原本係幾多啊？你原本咪應該係20 cm 遠，跟住佢而家畫咗係3格高噶嘛，咁即係原本係1格高。咁咧數翻2格遠啦，1格喺下面，係啦，因為咧你係一個 convex lens， 你一隻 real image， 所以咧你一定係上下調轉咗嘅，一定係 inverted 嘅呢嚿嘢。咁咧我哋就畫翻最基本幾條線啦，就得閒啦，我哋 label 翻個 O， 跟住咧打橫呢一條啦，又係去打畫嘅啫，好簡單嘅啫。我基本上都係問呢樣嘢噶啦。好 ，locate and draw the object， 咁樣就 denote it as O。sorry， 個 O 咧，咁我哋頭先已經沖用咗啦。個 O 咧就應該係個 object 嚟嘅。咁咧，我哋掉翻個 O 喺個 object 度。係啦，就咁啦。跟住 draw the object denote it using arrow， 係啦，啱咗。咁 compare light ray diagram by drawing 2 light ray reaching A， 係啦，咁就呢2條咯，一條直去嘅，一條就經過你個 focal length 嘅，咁就咁嘅啫。咁 hence or otherwise find the local focal length 啦。咁咧我哋不嬲都建議咧用 lens formula， 咁即係咧1/U 加1/V 加1/F 等於1/F， 咁就1/20 加1/60， 咁就等於1/F 啦。咁撳機就解決到噶啦。咁我哋咧最好咧就唔好俾咁多小數位啦，加1/60，咁你計到係15 cm 嘅，咁就15咯。咁我哋咧再睇下我哋張圖有冇畫錯啊咁樣，係啦，見到15嘅，咁我喺呢個位咧就畫咗16出嚟嘅，咁係一個合理嘅誤差嚟嘅，咁因為我呢個位都畫得唔好嘅，OK 就咁。由於咧畫圖係會有誤差，所以我都係建議會係啦計出嚟就算噶啦。好，跟住咧 C 啦。If the separation between the lens L and the wall is slightly increased， 好啦，咁我哋又係用翻 lens formula 啦。1/U 加1/V 等於1/F， 你而家個 F 係唔會變噶啦嘛。咁當你個 lens 同埋個 wall 嘅距離 increase 咗，wall 同埋個 lens 嘅距離呢個位，即係個 V 大咗，V 大咗，咁應該點樣解決咧？1/V 個 V 大咗，即係個成個數字細咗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個 U 個位咧就要補翻數啦，佢就要變翻細啦。OK， 理解到咯？係啦，因為你呢個數字而家細咗，你前面嗰個就要自己拉翻大佢。咁所以咧，你由於係一個倒數咯，你1/一樣嘢啊嘛。咁所以咧，當你個分母變細嘅時候咧，咁你成個數字就會變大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文字解釋咧就係 move the smartphone
towards the lens。towards the lens。係啦，咁就搞掂啦。條 lens L 啊。D. Suggest a way to minimize unwanted reflection inside the box。好啊，咁佢咧就話啲光咧，如果 smartphone 啲光咧會打落個盒邊啦，跟住再咁樣亂咁彈咧啲光。咁我哋可以點樣 minimize 到啲 reflection 咧 ？reflection 我哋要吸光，我哋要 absorb 啲 light。咁咩顏色係最吸到光啊？黑色。係啦，佢問緊呢樣嘢嘅。Paint the interior of the box with black。